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呢叫做 Tiny 微影熱飲嘅精簡版嘅200mc，咁啊11.3米，咁啊係咧有路線嘅嗰個車或者咁嘅車咁嘅第二咁嘅嘢咧。係冇咗個咁嘅車牌嘅，咁啊有微型膠袋啊，幾順。咁呢架車咧賣出嚟嚟講咧，都係有唔同嗰啲車仔嘅，咁啊包括不過佢嗰個內嘅咧唔同我哋嗰架11.3米或者12.8米嗰個車仔嚟嘅，咁咧就都幾靚嘅。咁啊講咗呢架車先啦，重點。咁啊路線咧就係72X 去個大埔中心，跟住咧你嗰啲車牌冇㗎啦，呢度都冇啦。跟住佢用紅色啊，咁啊啲木係黑色，咁啊以上嚟㗎啦。精簡係精簡咗，咁啊今次咧咁啊都係用咗72X 啦，去大埔中心，又係咯。佢有個奇怪之後咧，係咪呢個又有個咩嘅？但係冇啊，有13D 做對比，冇嘅。佢呢個有冇扶手？跟住就係咯，呢兩個係有9包個咩噶嘛？係咯，佢冇嘅。車尾啦，一樣。咁啊 set 咧有咗城市脈搏啦，係啦，嗰個城市脈搏。都係用開個城市脈搏嚟嘅，係咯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呢架車介紹就到呢度啦。中意呢條片咧，俾個 like 我，下面再見，拜拜。